我覺得行山比喻人生係你永遠覺得行到山上邊之前咧，行到中段係最辛苦嘅，你好想放棄，同埋不如都係唔好行啦，都係翻返轉頭啦。我頭先都係咁，即係行到中段，哇，好辛苦啊，好喘啊，哇！一抬頭望仲有咁大段路，不如算啦。其實係可以算，冇問題嘅。人生係你自己揀嘅啫，但係如果你放棄，你就唔好羨慕點解喺山頂嘅人就得㗎啦。除此之外，我覺得所有嘢都係你自己去決定你嘅人生。Even 我同我個仔都係咁講嘅，而我自己都覺得係冇所謂高低嘅。重點係，如果你行到中途你放棄，你前邊行過嘅就白行。